應該準備文章啊。係啊，下一招文章，冇嘢可以過嚟揾拎文章。過唔到又由佢哋，唔好勉強。係啊，係啊，唔過會穩啲。唔好打啦，唔好打，唔好打啦，唔好打。係，牽涉一個人自己控制啊。俾人打。重奪啊！小心小心，杯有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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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係啊，落毒落毒。樹綁樹綁。樹綁樹綁。4秒3秒，出埋下一招文章。文章，行前啲啊！你哋盡量。哇！我秒撚咗佢成條血喎！哇！啊！我大技加順節線加你懲罰，秒錯。哦，玩得啦。哇！打小街喺度慳到好多時間嗰度。啊！小心啲啊！小心啲啊！唔好再失誤啊！唯一一場啊！冇文章，繼續打，狠打，狠咁打。冇。依家可以偷下，爆一爆佢嘅。仆街啊！仆街咩意思？哇！捉我！睇住陣間跳起揼地啊！冇，文章。哇！差啲死呢招。識住。睇住啊！集火布。唔好過嚟！喂！屌，有冇加速㗎？救我！俾人捉咗啊！
呢次啊，捉我！我補血，一定救到，一定救到，放心。傷啊！我右邊。火，都係火龍卷，唔係火龍果，冰刀，呢個可能頭冰刀。哇！捉我又黐撚線，唔係啊，入咗好耐啦，企定喺度啦已經。係啊，足夠嘅減傷，保你不死。佢好似冇捉過我。冇啊，黐線啲減傷。可以再打快啲，簡直可以殺加速。撲街！我拆咗，唔係緊要我仲有你哋拆喎。條命嘅其實。諗多咗係嘛？我還有一條命。係啊。小心啊！火球啊！一開個亢奮，如果唔係走開。係啊，小心啲啊！又捉我屌佢老母啊！救完呢招開加速，哇！加速咗，加速貼身啊！攞佢命一身咯，貼身，終結佢。無限之人都救到嘅，無限之人俾人冰咗啊！夠啦。OK，應該13係啊， 1322，應該再快到少少嘅。因為我應該唔留命。佢如果唔係咁捉我打到輸出嘅話，佢捉咗我4-5次啊！我屌個老母有病。企位真係好難搞喎，無敵點開始冇乜用。唔關事啊，有筆㗎。你就算企得啱都會咩啊？開聲阿東開聲。試多場。企邊度？